少林拳術都係大開膽，都係比較靚嘅打得。咁你見到梁師傅都好有力啊，好快啊，身手敏捷。咁梁師傅都好多參加好多攞多手攞到冠軍喎。咁雙臂手喺出邊都唔係咁多人演練啦，今日都係演練俾大家欣賞一下。非常好，掌聲！好，而家又有請啊張師傅為大家表演個伏虎拳。